大家用呢啲網站去買嘢咧，真係要好小心啊！今次真係嬲到仆街。試完之後咧，小弟我之前喺呢個日本代購網站嗰度咧，諗住買一啲舊卡背嘅卡啦。咁我諗住一沓一沓咁樣買，跟住咧我就見到類似呢啲圖片，寫住引退品舊女大量嘅一啲圖啦。咁呢個已經係第3次買啦。咁頭2次咧，我都係一沓一沓咁買呢啲舊卡嘅。咁嗰2次咧都開到唔錯嘢出嚟啦。咁佢亦都係圖文咧係一模一樣嘅，俾到我嘅貨物都係非常之好啦。跟住之後，甚至有啲價值都算高嘅卡，即係喺個價錢嚟講 CP 值係幾好嘅。咁今次咧我自己又睇得唔夠小心啦，諗住同上次一樣咧寫住大量啦、舊女啦，咁樣我就買咗啦，諗住同之前一樣都係 OK 嘅，因為佢嘅價錢同上2次買都差唔多。但點知咧，佢今次居然比而家條片可以見到嘅呢啲攞啦，就咁大盒入邊咧，居然全部都係一啲白卡嚟嘅喎。舊女咧佢又真係有俾嘅，不過咧成盒卡咧佢淨係俾咗2張舊卡我，其他全部都係而家咧畫面可以見到嘅呢啲白卡啦。仲要咧，因為佢咧運費係計重量嘅，結果咧佢咁大盒嘢咧，搞到我運費好鬼死貴啦。不過呢啲都冇得追討噶啦，因為始終係自己咧喺語言上自己冇 check 清楚啦，加上咧佢又真係符合又有引退品又有舊女嘅，所以其實我都拗唔到啲乜嘅，只可以怪自己唔夠小心啦。咁希望大家咧下次如果再用呢啲日本代購網站咧，一定要 check 清楚到底啲嗰個標題同埋佢嗰個內容咧係講買咗啲乜嘢，你哋先好買。另外亦都想分享下咧，喺啱啱個星期咧，我去咗啟德呢個雙子會嗰度咧，有一個活動啦。咁呢個咧係教一啲新手玩家咧去玩呢個 Pokemon 卡嘅玩法嘅。咁好好啦，在場咧亦都有職員會好細心咁樣教啦。咁咧另外咧，佢亦都會有卡組啦，跟住嗰個卡嗰張場地址啦，同埋傷害指示物。另外咧，仲有呢個說明書會送嘅。所以咧，其實呢個活動咧，好歡迎大家去參加下啦。咁小弟我之前咧就淨係收藏呢個卡片啦，咁我就其實最近都想試下入坑呢個繁體中文版嘅去玩呢個卡組嘅。咁所以咧希望大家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到底有咩方法可以即係去學習或者係有人可以一齊玩咧。咁今次嘅分享到此為止啦，大家記得小心啲去呢啲日本代購網站啊！拜拜。